乜嘢個好好地藏經啦，呢咁個嘢搞掂咗佢，慢慢這讀法華經都唔遲。哎呀，你呢個人啊，咁嚟搞法都得啊！咁你話俾佢搖動，俾佢搖動咧咁嘅，我都俾佢搖動啊！唔講係你啊，哈哈講啊，咁就係啦。今日又都係叫做有幸福遇着你大德咁樣你又指教我，都好多謝。你食咗飯未啊？未啊，還債啦！快啲買幾嚿芋頭翻嚟，煮啲鹹蝦俾佢哋食啦嘛！哎呀，唔拘佬係咪？好多謝佢咁樣啊！佢破壞你，咁樣你就會多謝佢。佢破壞啦，究竟有罪過冇呢？有乜嘢冇罪過咁講？感覺佢個罪過啦。咁我信佢講我哋有罪過冇呢？當然有罪過啦。大家都係落水噶啦。將個《法華經》抌咗佢，又唔係抌晒。佢叫我做各種工作妥當之後，即係讀《法華經》。到嗰陣間已經就冇得講噶啦。你幾時做得掂呢？又唔係我耐不耐呢？我又讀下《法華經》嘅，我拎佢嚟做上課都得。我一日讀翻2頁《法華經》，我一日讀翻1品《地藏經》，同時讀都得。因為我得閒過頭啊，我唔係成日去逼佢咯咁啊。咁又係寫噶。你讀嘅做乜嘢就得噶？求功德噶嘛，咩叫做嘢噶啦？你知道你得罪過嘛？你梗係唔知咧，知道你又唔制噶咯。所以呢啲人教人咧都唔知道其中嗰啲巧妙。你知道各有基礎冇？呢次就講明俾你聽啦。佢為求一切智，四方求化合掌頂手，但拗受持大乘經典，佢唔好拗住小乘，乃至其他嘅一句都唔愛，一偈一句都唔愛。你同佢講啊，冇拉更嘅，即係有知識。佢在求法時期已經就有了知識啦。咁佢呢個知識係從何來啊？當然亦會有人對佢講噶，喂，你既然是求佛道吧，你求法求大乘喎，就唔好求小乘喎。咁乜嘢大乘乜嘢小乘我唔知噶吓。我又對你講些少咧，你又可以知啊。得啦，我又知道佢大乘有大乘個面目啊。呢個咁個人你可以同佢講。還有一種人可以同佢講嘅，若見有人自求大乘，二人自心求佛舍利，如是求經得以頂受，其人不復自求二經，亦未曾念外道典籍，如是之人乃可為是咯。有種人求大乘啊，即係求大乘法，即係大乘經嚟嘅。佢志在求大乘，立志求大乘，就好誠意佢嗰啲誠意就不容易多得啦。好比乜嘢咁呢？好比有人自心求佛舍利咁樣，咁咪求佛舍利，安之係好了不得嘅自心啊！當然咧，你嗰件嘢仲有馬虎得過咩啊？咁佛舍利都求得到嘅咩？求得到，點樣求啊？點樣求啊？就不離恭敬，不離一心。你憑空求啫喎，唔係問人攞喎。當然是憑空求啦。求得到冇？會求得到啦。咁有人求到冇呢？當然有人求到啦。佢亦知道有人求到，佢就模仿人哋去求俾佢求到啦。咁咪自心就求到嘅。家下唔係講求舍利，家下講求經。求經就係如是啲自性去求，唔係求天賜落嚟嘅喎。照呢次講起嚟呢，又似乎係同個舍利一樣，同天賜咁樣嘅喎。
睇嚟晒咯。咁啊，真係有天賜俾你都有知嘅。意思求經同求舍利一樣，得咗之後話點啊？哎呀，得咗之後唔同講法啦，得意就頂受啦，頂受大乘經之後咯，絕對唔會話求其他的經，其人不科只求義經，義經亦係佛經嚟嘅，係小乘啊，亦未曾念啲外道嗰啲古怪個書籍，外道嗰啲或屬於哲學啊呢樣嘢，佢一係講道德嘅，一係講解脫離苦嘅，係嘛？雖然係啫，你有大乘啊，就當然唔係以佢為貴嘅咯喎。於是啲人奈何為說，同佢講講《法華經》咧。講到呢個求經嗰件嘢咧，大乘人各種個辦法都唔少啦。有時又不能講得咁多嘅，佛就對於呢件嘢是不能對舍利弗多講，就結束咗佢話：告舍利弗，我說是實，求佛道者，窮其不雜。於是等人真能信解，汝當為說妙法華經。舍利弗啊，我講咁多嘢俾你聽，你又略知道啊。說事上者就係各種菩薩行道，係嗰條人，以此類推勸教菩薩種種相貌行菩薩道者，佢仲多。你叫我講晒佢啊，又真係窮極講之不了。就係咁話，你係一個聰明人嚟嘅，你有智慧，你可以慢慢去思想下，如是之人就可以信落，就能解。聽你講啊，佛在世時就聽佛講啦，佛滅度後你就可以同佢哋講一講。有時佛在世時啊，也有許多人唔喺呢次聽啊，你遲下可以同佢講嘅，一樣嘅啫。佢你當為說妙法華經，即係妙法蓮華經啊！呢個係開權顯實個經嚟嘅，又未講得到佢一成妙法蓮華經咯，又未曾照得翻普門品裏頭咁樣講。觀音菩薩見到邊一個應以乜嘢身得道者，就現乜嘢身同佢講。攞住講啊，有一成法華經，也有呢個法華經，兩種都有嘅。實在舍利弗同觀音菩薩一樣個人嚟嘅，個事做聲聞，佢乜嘢都是啊，何止係聲聞呢？家下未講得咁高咁廣博，就可老老實實來講。因此法華經難以流通，你就可以知道自造記你為嗰啲無智人講啊，害佢。呢次佢有智可以受，乜就益佢呢？咁你頭如何講呢？你會講嘅，講多講少啊。有時講法華經啊，唔係捧一部經出嚟同人講啊，咁唔捧經出嚟人講啊，點講啊？你隨口講啫嘛。法華經係你自己知道，你不能將自己所知嘅冚唪唥托出去同人哋講噶噃。隨你中意講多講少，橫講直講，點都得。你唔違背法華經就叫做妙法蓮華經。你唔好照樣依住我嘅說話咁樣講噶噃，你要鬥機。佢嗰群人應該聽啲乜嘢，你唔係好好地同佢講咯，係噶，咁叫做流通。呢只係略講嘅啫。如果廣講就由法師品落去，有15品經係屬於流通嘅，就是方便品前頭嗰幾種都有講流通噶。
不過講得少就係啦。呢第五段文就講到呢次字，屬於孤起咗，又是結束一段，再結束就是結束個譬喻版一版，至此講完。